大家好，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咁今日其實就諗咗好耐，就係其實同大家分享啲咩書啦。咁希望天氣突然間凍咗好多，你哋係會着多件衫啦。我見好多人啲風褸啊、大褸啊都走晒出嚟噶啦，咁所以希望你哋記住保暖啦。咁另外我諗住今日繼續阿飛大叔嘅作品啦。咁今日想分享嘅就係2023年嘅平凡就好，然後慢慢變好嘅。咁呢期都有好多海外嘅朋友，即係返香港去探下啲朋友啊、親戚啊，咁都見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咁呢啲朋友就令我哋回想咗好多唔同嘅好啦，同埋壞啦，同埋一啲唔同嘅經歷啦，一啲點滴啦。咁我諗唔係話個個都係成日都喺個 WhatsApp 啊或者 social media 嗰度 keep in touch 嘅，咁所以到真係見面嘅時候，又好似好多嘢想 share，但係又唔知點 share，又好似唔知大家個頻率係點樣。咁但係分享完翻嚟，亦都見到原來大家都可以開開心心咁樣去繼續自己嘅夢想啊，各樣嘢啊，亦都希望大家係可以 keep 住身體好咁樣。咁啱啱開始我就未諗到究竟呢一本書咧，就係應該分一個 session 出啦，定係兩個？咁我哋一路分享，咁就一嚟睇下用咗幾多時間啦。咁之前都講過啦，就係自己比較中意阿飛大叔。對於佢過往，即係佢可能用咗好多時間去成名啊，去寫出佢嘅感想啊，去出佢嘅書啊，咁亦都分享到我諗打工仔嗰種心態嘅。咁今日呢一本咧就係隨住心情咁樣喺個書架嗰度攞出嚟啦。咁一攞出嚟嘅時候咧，就唔知點解自己係有特別嘅兩版係自己係揾個 bookmark 係 mark 咗嘅。咁但係我哋就由頭去講啦。咁其實去講下大家嘅追夢啦，可能大家以前係想追緊一啲名利啊、升職嘅 title 啊，或者係人工嘅 title 啊，咁可能到喺 Covid 之後嘅就發現其實去揾一啲自己想做嘅嘢而可以揾到生活費，其實係非常之難嘅。即係無論係英英讀書會呢個 YouTube 啊、Instagram 又好啊，嗰樣嘢，即係 even 嗰個心態係從簡單出發或者從平凡出發，其實都未必話即係真係賺到一分一毫嘅。咁純粹可能係第一就係自己好中意去睇唔同嘅智慧嘅書嘅。咁我諗而家睇書嘅人真係少咗啦，咁所以點解係想開呢一個 channel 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橫掂都係用咗啲時間去睇書，咁不如順便就係去用一個 YouTube channel 或者一個 Instagram 去分享呢一啲叫做wisdom 啦。咁當然我覺得去行書局係一個樂趣嚟嘅，即係無論以前嚟講或者而家嚟講，或者係去圖書館我都覺得係一個樂趣嚟嘅。咁阿飛嘅大叔嘅書咧，通常我都係喺書局嗰度買啦，嗰樣嘢。咁如果大家想睇睇，即係可能分享下有個序先啦。咁阿飛大叔寫嘅嘢其實真係好有我諗令到而家嘅人係好深入民心啊，或者好 deep in touch 嘅。咁當然啦，本書係講於活出平凡，但係亦都縱容嘅自己啦。咁佢一開初就係講緊話世人認定嘅樣板，即係你嘅成功係取決於你一個 job title 啊、人工啊、你要有車有樓啊呢幾樣嘢。但係到其時你真係，即係有啲人可能真係揾到啦，咁跟住要維持呢樣嘢，其實又有啲辛苦嘅。即係講緊而家可能香港市面嘅打工仔個個都係其實好辛苦啦。如果你今日睇恒生指數嘅話，其實都知道個市其實個情況其實有幾好㗎啦。咁所以我希望即係打工仔嘅人就可以揾到佢哋想做嘅嘢啦。
咁未揾到工嘅人亦都希望可以快啲揾到佢哋想做嘅嘢。咁講緊即係本身自己啦，即係點解去睇咁多書，其實就係可能係好多嘢都中意，亦都去摸索。咁但係又好似未揾到一個好專注嘅一樣嘢，係可以好好咁樣 focus 下去。咁所以亦都想希望即係從阿飛大叔嘅作品係希望可以揾到一個理念啦，大概一個概念嘅。咁阿飛大叔亦都講咗，即係其實呢個社會其實定咗好多格啦。咁到底係咪大家都需要 follow 咧？咁就由翻你哋去決定啦。咁我自己本身就我諗有一段時間係追求緊呢一啲所謂嘅 title 啊，所有各樣嘢，咁就好努力去追呢樣嘢。咁但係原來當你追到或者追唔到嘅時候，或者過後嗰一刻，或者原來嗰樣嘢已經唔係太重要，或者喺你呢個生命里程碑上邊，其實可能換唔到一個麵包啊，或者換唔到一啲成功感啊，或者成就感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點解當時會咁傻豬咁樣去追嗰樣嘢嘅？因為到頭來嗰樣嘢未必可以換得到太多嘅 reward 啦，咁樣咁所以再睇呢本阿飛大叔嘅書嘅時候咧，咁就亦都有啲啟發嘅，亦都有一啲無奈啦。咁所以亦都想喺今日同大家喺呢一個頻率嗰度係去分享嘅。咁佢嘅序咧咁啱就寫咗我而家其實經歷緊嘅一啲嘢嚟㗎啦。咁唔知大家有冇話去相信一啲星座啊、運程啊咁樣嘅紫微斗數嘅呢樣嘢啦？咁我知道喺阿飛嘅 Instagram 入邊，佢係即係而家可能 focus 緊喺嗰類嘅題目，而冇再出新嘅作品啦，或者有一啲作品，但係可能我香港睇唔到。咁跟住咧，咁佢就有講到咧話，其實當一個人咧要走到去即係 understand 自己而去睇命運啊或者星座嘅時候咧，其實佢哋係想揾緊一樣嘢係去改變佢而家嘅流程，或者揾緊一個人生嘅缺口，咁希望可以填補呢個缺口啦，或者填補呢個漏洞啦，而令到個生命更好嘅。咁我自己呢一期咧就好喜歡呢一個水晶，同埋都揾咗師傅去睇一睇呢一個紫微斗數啊，去睇下其實有冇嘢可以改變啊，亦都覺得自己可能沉溺咗喺某一個loop 或者一個 cycle 入邊太耐啦，咁但係就係真係 break through 唔到，咁就想隨住呢個讀書會嘅分享啦，去分享多少少嘅 ideas 俾大家嘅。咁唔係話大家係去沉迷於呢個命運啊嗰樣嘢，不過純粹係想揾一個解釋咯，我諗。咁塔羅牌亦都係我比較喜歡嘅一樣嘢啦。咁但係自己就唔係話日日都攞副牌出嚟即係玩嘅。咁純粹係儲咗好多副牌，唔知點解。咁阿飛大叔本書咧，其實都有講話人生並不是一場考試啦。咁沒有絕對正確嘅答案嘅。咁喺遇到呢段時間遇到啲朋友啊、auntie 啊，咁其實佢哋都會嘗試去俾一啲唔係答案，即係俾啲動作你去，不如去讀下書啊，揾下啲細藝啊嗰啲嘢。咁但係其實喺我入邊又未必係套用到呢一樣嘢，只係可能係荒廢咗啲時間同埋金錢上去呢樣嘢。咁之後你就會覺得哦，原來呢樣嘢係咁嘅，即係無論係可能係一個 wine course 又好，一個珠寶嘅歷程又好，咁可能到頭來你未必係揾到一個叫做一個工作嘅模式係幫你揾到錢嘅。咁而揾到錢呢樣嘢對於我而家嚟講，其實比較緊要嘅。咁我相信對於大家嚟講都係啦。咁我亦都希望即係除咗錢之外，即係以一個西方嘅角度，所謂嘅 abundance 啊，一個
即係in terms of very abundance 嘅樣嘢，唔係淨係錢，可能係一個心靈嘅富裕啦。咁所以喺呢一本書咧，我今日揾到好多靈感或者一啲感慨嘅一個地方嘅。咁其實佢講嘅ideas 咧，其實都好簡單，即係大家係可以去喺一個低潮嘅時候係一個比較好嘅書啦。佢好似同你講緊嘢咁，但係又唔係話緊你咁樣，但係佢又講咗個事實出嚟，which 大家都知，即係一個理性嘅循環咁樣咯。譬如話其實你唔中意講嘢，其實唔等於你係好點講啊，好靜啊，或者係一個缺點啦。咁呢樣嘢，我諗平時你同啲同事啊或者朋友去 social，可能好快人哋就話：咦，點解你咁靜嘅咁樣啦？咁但係我諗人嘅閱歷大多咗或者年紀大咗之後咧，就發覺哦，其實靜係有好有唔好。咁當然大家都好想係好活躍啊，去一啲唔同嘅人嗰度去 share 一啲嘢。咁但係我哋亦都要去睇清楚情況嘅，即係有啲人可能係唔中意啲人好嘈啊，噼哩啪啦啊，咁要睇情況咯。咁但係我亦都可以同大家講話，我自己都係比較靜嘅人嘅。咁但係當可能中意對於自己屋企人嘅時候咧，亦都係即係愛講嘢嘅。咁可能係即係外出嘅一個模式，同埋喺屋企入邊一個模式係唔同啦。咁再講。呢個幾好，呢個講緊人際關係最重要嘅應該係品質，咁即係嗰種 quality 啦，即係話可能你對於呢一個人啊或者朋友嘅時候，你相處嘅時間可能好短，咁但係你會好珍惜呢一段時間啦，亦尤其是係啲有朋友自遠方來啊，咁唔係成日見到，更加係想同佢有一個好 quality 嘅 time。咁 in a sense 你可以分享啦，你可以請教啦，你可以好信任去分享呢樣嘢，因為你知道嗰個人可能唔係用一啲social norm 去 judge 你啦。咁所以呢個係我今日嘅深深體會到嘅一樣嘢，即係話我未必可以再追求一啲我識到好多個朋友啊，跟住喺個Instagram 或者喺個 LinkedIn 嗰度加咗我10個人，但係其實呢一啲人咧，其實都無關痛癢嘅，即係對於我嘅生與死啊，或者我嘅 well-being 啊，其實佢對於我嚟講未必係咁緊張，咁純粹可能係喺個 social media 加多一個 follow 啊，或者一個 friend 咁樣咯。咁我亦都希望大家可以深深體會到啦。咁但係今日咧就講咗都頗長嘅時間，咁所以我就決定將平凡就好，然後慢慢變好咧，就分為2集嘅。咁下一集再繼續講其他分享。記得 follow 英英讀書會，thank you。